Space Engineer 已經出咗10年以上啦，唔知係咪我揾啲字唔啱？我喺 YouTube 就揾唔到其他 engineer 整嘅真實嘅模型啦，於是我決定試下照住佢嘅風格做個電出嚟。直到計算比例之後呢，先感覺到呢，原來 game 裏邊個 size 係好大㗎。最後呢，我就做到1:42，咁就唔講咁多啦。等我哋即刻睇下點樣將佢化為現實。BMS 用7.4V 串聯降壓輸出，平衡充電，咁啊注重耐用性而唔係講求電流嘅。咁啊，考慮到1:42嘅比例呢，如果成部車做出嚟呢，應該係好大好重，仲諗緊要唔要做。咁喺呢條片嘅最後呢，老實講，我最引以為傲嘅係個縮圖啊！